大家好，我係山信師傅啊！今日年初一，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做咩都好，都一馬當先，咁啊自然馬到功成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啊大家都知道啦，喂，新年啊，揾得師傅講呢啲嘢，梗係要講啲開運嘅嘢啦，係咪先？咁大家如果之前有聽過我嘅流年講座，都知道點樣開運啦。咁但係仲有啲秘笈嘅嘢未同大家去公開嘅喎，係乜嘢呢？就係嚟緊開工嘅吉日啦。因為好多善信啊都問我話：喂，山信師傅，可唔可以教下我哋點樣嚟緊開工擇日啊？擇個吉日開工，咁之後啊年年都順順利利、財源廣進啊嘛，係咪先？咁當然我會教大家呢個秘訣啦。咁嚟緊呢，有2集，我都會教大家點樣去擇個吉日開工，同埋開工嘅時候呢，有啲咩要留意，有啲咩要做。等咧開工吉日進行咗之後咧，就事事順利，咁啊馬到功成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大家記住要留意嚟緊2集，我會教大家點樣去開工開運秘笈。